大家好啊！我係丸子教室嘅丸子老師。咁新年就快到咯喎，今日咧好想同各位家長同埋小朋友咧整一個手工，就係藝術紙啦。咁俾大家睇下我嘅 example 先。咁我而家介紹下材料。咁材料包括有我哋嘅卡紙，咁你可以喺嗰度買到啦。咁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嘅文具啦，包括鉛筆、擦膠、間尺。marker 係啦，有顏色嘅 marker。咁如果你本身有丙烯畫嗰隻 marker 咧，都可以用嘅。第三樣嘢咧就係裝飾啦。咁我哋可以用閃粉做裝飾啦，咁可以用金色嘅閃粉 marker 同埋張毛筆。咁呢啲嘢咧都係可以喺文具店度買到嘅。嗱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會喺張卡紙度畫一個正方形先。咁提大家，咁可以用其他 size 嘅卡紙都得嘅，係啦，唔一定要好似我呢張咁細張嘅，係啦。例如，如果你覺得可能 A4 size 嘅卡紙小朋友會 handle 啲喎，咁都可以用嘅，係啦。咁而家我畫咗個正方形喺上面啦，咁而家你會寫字上去啦。咁喺寫字嘅期間咧，今次我會用一個福字嚟做例子啦。咁家長可以咧上網去打書法，去買啲相關嘅 reference，然後咧用筆去呢個好似你而家咁。好，我起咗個福字啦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啊。咁起咗稿之後咧，丸子老師就會開始攞顏色筆喺個福字嘅邊嗰度咧扳住先。可以盡量用多啲唔同嘅顏色啦，嚟到喺呢個步驟入邊。咁我已經用水筆攤好咗個字啦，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再用紅色嘅筆，即係呢支。攤埋出面嘅正方形啦，咁就好似咧有一個揮春咁樣。而家我攤你先，可以用間尺去輔助嘅呢個步驟。咁我哋已經寫好我哋嘅藝術字啦，係啦。咁咧喺呢個環節裏邊咧，咁家長可以問我小朋友啊，農曆新年你會諗啲乜嘢㗎？係啦，咁我哋可以畫上去。我哋可以畫啲公仔喺側邊呢4隻角啦，或者擺出邊都得嘅，係啦。例如可能農曆新年，丸子老師咧平時就會諗起2個吉啦，咁我畫2個吉啦。跟住我仲會諗起食嘅糖嘅喎，係啦，咁我畫先。咧，會諗起咧家人同食得啦，咁我哋可能會俾利是我哋啦，咁我就會畫一個黃金上嘅。畫咗啦，咁最後一個步驟咧，我哋會上金粉。咁我哋首先喺畫嘅地方咧，搽張毛筆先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鋪啲金粉。呢個步驟咧，可以俾小朋友做啦。咁家長可以咧圍一圍個台，即係鋪台。確保小朋友整嘅時候咧係安全嘅，冇寫啲符嘅。最後呢個手工啦，好啦，好靚咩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希望我哋下條 channel 再見啦，係啦，鍾意嘅可以分享呢條片俾身邊嘅家長或者朋友，係啦，拜拜。